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呢個 look 㗎，雖然係比較 conservative。bottom 嚟講咧，相對嚟講係其實幾咁 interesting 㗎，啲顏色咧我覺得亦都襯得非常之好㗎。嗰兩塊 twisted 嘅 prepping style 喺個腰間嗰度就怪怪地咯。最差嘅嚟講就係佢對涼鞋咯，佢對涼鞋比較有少少土啊。都着得非常之靚㗎，上身嚟講，但係下身嚟講呢個 uneven 嘅 hem 嚟講，我覺得有少少怪咯，同埋可能有少少 cheap 嘅感覺啊。顏色嚟講，佢可以 carry 到呢個 mango yellow， 因為唔係咁多東方人可以 carry 到黃色嘅。咁至於佢對高踭鞋嚟講，我覺得好靚啦。呢條裙因為個黃色實在太 sharp 啦，根本你睇唔到佢對鞋嘅特別咯。即係好可愛啦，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呢種裙嚟講一個問題咧，就令到本身着呢種裙嘅女士咧係比較 bulky 㗎。咁但係因為本身條裙係太過 heavy 啦，咁襯呢對鞋太過 light 啦，咁所以有少少怪怪地咯。咁可能佢係之所以襯翻對俾人感覺 light 少少嘅高踭鞋，咁可能會去諗住會 balance 翻，但係其實因為條裙實在太重啦，咁樣係 balance 唔到咯。雖然襯呢個 navy blue 嚟講係襯得非常之 sharp 嘅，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因為佢個呢個 orange red 嚟講咧，係將佢呢個藍色嘅褸嘅顏色咧，同呢件褸咧係完全係遮蓋晒。中意佢呢件嘅 wool coat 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嘅 elegant 同埋 cool 啊。咁但係本身裏邊條裙嘅顏色咧就太搶啦。黑色嘅高踭鞋唔可以話唔襯，但係又唔可以話好襯。